八字風水所有嘅嘢都係講能量嘅啫，唔好神神怪怪。風水物品放喺嗰度啊，佢就將嗰個唔好嘅能量變成好嘅能量，然之後佢再放發翻佢嘅能量好嘅出嚟俾你。佢即係個 filter，你又不停要吸佢嘅能量嘅話，你先會好運喎，唔係擺風水嚟做乜嘢？你呢個衣食住行係靠我哋自己點樣去幫我哋嘅身體上嘅五行個 energy 嚟增嘅強度。水就係黑色、藍色、灰色，咁我着喺我身上，我係咪日日黐住呢個 colour？無論你外套、內衣、內褲都係會擦到啲，尤其是個 stocking 喺個腳嗰度。OK，我哋腳好多穴位㗎嚇。第二，食嘅嘢就好似魚啊、蝦啊、蟹都係水嘅能量啊，但係正我所講咯，蝦膏冇食啦，蝦頭冇食啦，淨係食佢嘅肉咪冇問題咯。咁樣蒸魚又好，炸魚又好，都係魚類，但係魚咧最好食嘅能量就係清蒸，因為個魚嘅精華仲喺入邊。炸開嘅魚係因為將佢嗰個五行個水喺火爐炸完一輪咗啦，咁佢嘅能量已經消失咗。咁食魚係盡量可以嘅食清蒸咯，無論係八字又好，風水都好。當你測啱咗嗰個點，你會唔好運咩？